食呢個白汁雞，呢個係白汁雞肉湯，呢個係麵啦，就嗌咗2串呢啲燒雞。cap 圖先，有冇得截圖嘅？好耐冇見大家啦！呢個呢就係醬汁燒雞。上次呢食嗰個牛唔掂啊，呢個就烏冬少少咯，啲份量就細細嘅，啲份量好少啊。啱冇啊，唔想食咁多，琴日打完邊爐。哇！雞肉呢，佢得3片嘅喎。哇！就係得呢度咋啲雞肉。入嚟睇直播朋友請俾 like 訂閱分享啊！好啦，我而家開始食啊！因為呢個成日都睇唔到流，好煩。Kevin 你好啊，我未食啊。哇！我呢個聖誕節大家做咗啲乜嘢？呢個 OK 喎，雞肉。上次嗰個牛肉好韌啊，所以跟住就食雞啊。